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Yan 啊。上一集咧同大家分享咗金灣航空新城金灣府嘅呢個小區啦。咁今一集咧就同大家分享翻我哋樓盤周邊嘅交通同埋佢嘅一個配套設施有啲咩俾到我哋啦。咁首先咧今日咧我係嚟到咗金灣航空新城嘅核心區域啦，可以睇到我身後呢個地標建築係金灣嘅藝術中心，就係我哋身後最高嘅呢一棟咧，就係我哋嘅華發國際商務中心啦，都係一個寫字樓嚟嘅，同埋我哋嘅萬豪酒店啦，都喺呢裏面啦。而且呢邊咧可以睇到我哋成個樓盤咧，都係圍繞住我哋呢個商圈去開發而建設嘅，所以佢周邊嘅生活配套設施係非常之完善嘅。咁喺我哋呢個人工湖嘅中間咧，每個大型嘅節日咧，佢都會有一個噴泉嘅表演嘅。咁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公共文化中心，同埋我哋嘅市民服務中心啦，同埋我哋嘅一個圖書館啦，都係有嘅。咁呢邊咧仲有一個蕪林匯豐酒店啦。咁呢邊咧仲有一個我哋大型嘅一個華發商都，咁成個金灣華發商都咧總建築面積係去到11.7萬平嘅，所以呢個規模係非常之大嘅。咁如果大家住喺呢附近嘅話咧，平時就唔驚話會無聊啦，都可以過嚟呢邊行街睇戲食飯啦，招呼朋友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喎。咁而家咧我哋咧就開車帶大家去轉一轉佢周邊仲有啲咩配套。而家咧翻嚟金灣府嘅樓盤呢個位置咧，咁首先我哋先同大家介紹翻佢呢個交通啦。如果係唔揸車嘅朋友，點樣翻到嚟我哋金灣航空新城金灣府呢個小區咧？咁今集咧而家就先教大家點樣搭車。咁因為喺我哋樓盤咧，佢嘅門口就已經係有我哋嘅港澳直通車嘅，所以非常之方便。就算唔識揸車嘅朋友都唔需要擔心嘅喎。咁如果揸車嘅朋友嘅話，就當然係更加方便啦。因為佢係有港珠澳大橋，然之後連接翻我哋嘅紅磡大橋，揸車大概20幾分鐘就可以嚟到我哋嘅小區啦。咧就係我哋小區嘅一個公園嚟嘅，所以佢成個華發咧，佢係有配套埋公園，而唔係話全部都起晒住宅。咁所以佢嘅密度低啦，住起身又會更加舒適啦。咁我哋而家先教大家點樣買票，咁佢就會教你點樣去買票啦。咁有翻個時間地點啦，同埋有一個位置嘅，咁佢可以直接去到尖沙咀、荃灣啊等呢啲地方嘅。咁佢可以由金灣府嘅話咧，係可以去到港珠澳口岸，又或者可以直接去到荃灣、太子、尖沙咀等呢啲地方啦，就可以掃呢個微信，關注翻呢個港通巴士，就可以預約購票坐車噶啦。咁我哋再過翻嚟喺我哋嘅樓盤咧，呢度就可以見到正前方就係我哋嘅華發國際商務中心，亦都係華發商都藝術中心嘅嗰一個位置，就係我啱先同大家開頭同大家介紹嘅一個區域啦。咁我哋而家咧再開車帶大家去睇一睇佢周邊嘅配套。喺金灣府咧揸車大概可能1-2分鐘就可以嚟到我哋呢個紅星美凱龍啦。咁佢就係賣軟裝嘅啦。如果大家想做封窗嘅，呢度裡面都有公司可以幫你做嘅。咁呢度有建材啦，有啲床啊、梳化啊、台凳之類嘅。咁左手邊咧就係我哋金灣府嘅樓盤啦。咁沿住馬路邊嘅呢個就係粵海嘅小區。咁如果屋企只有1-2個人住，唔需要4間房、3間房咁多嘅話，呢種戶型都係比較推薦嘅。有65平到109平啦，2房到3房都有嘅，總價100萬。但係佢同金灣府嘅區別咧，就係金灣府係新規住宅，得房率會更加高，而且帶會所啦，喺屋企就可以游水健身啦。咁如果大家想過嚟實地兩個樓盤都對比一下嘅話咧，我哋有免費專車接送，可以帶大家過嚟金灣呢邊兜一兜佢嘅配套，同埋對比埋呢兩個樓盤。咁喺我哋嘅右手邊咧，就係我哋金灣嘅一個領航小學同埋幼兒園啦。左手邊咧就係一個派出所，右邊咧又係一個蕪林匯豐酒店。跟住再往出面咧，就係有一個濕地公園嘅。呢個濕地公園平時咧都好多人去露營或者野餐啦、釣魚啦。咁呢度環境生態係非常之好啊！呢個華發商都好大，有成14萬平。咁我哋之前有個業主啦，佢入伙咧都係喺呢度食飯啦，同埋有唱 K 啦。跟住左手邊就可以睇到啦，我哋嘅6大中心有我哋嘅圖書館啦呢邊。
左邊呢個就係圖書館啦，但係佢週一咧係週一，佢一共有4層，佢週一係休息㗎，其餘時間都係開放嘅。晚黑6點鐘就關門㗎，所以如果家庭帶小朋友嘅話咧，平時就可以過嚟呢邊啦，行一行睇下書啦，亦都有啲小朋友嘅遊樂設施。咁呢度係一個檔案館啦，仲有一個市民服務中心，就係我哋如果要辦港澳通行證、辦居住證、房產證啊、交稅等等啊，都係嚟到呢度。所以你就算唔揸車，生活喺呢度，你步行咧，你可以去到商場、公園啦。往前面走直行咧，再過2個紅綠燈就係我哋嘅金灣情侶路啦。仲有個本地超市喎。係，我哋呢度仲有一個本土嘅好大型嘅一個生鮮超市、彭大超市，即係所有嘅一啲日常用品啊、食品啊都可以買得到。咁同埋我哋華發商都有啦，都有一啲大型嘅超市。咁如果大家想去一啲更加大嘅一啲農貿菜市場嘅話咧，咁仲有紅旗啊，呢邊揸車大概都係10分鐘左右，同埋一個金湖市場係咪啊？叫金湖市場。仲有一個金湖市場，跟住紅旗嗰個係叫大新菜市場，好大型嘅，仲有好多啲生鮮超市，即係店鋪嘅話咧，有錢大媽之類嘅啦。嗱，左手邊呢個就係檔案中心啦，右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平時辦證嘅地方啦，即係交稅、居住證同埋我哋嘅駕駛證啊，呢個金灣嘅服務中心啦，就喺呢個位置啊，左邊就係嚟呢度辦理。咁到時候咧，我哋買咗樓，按揭網簽啊，同埋我哋辦交稅啊、辦房產證啊，呢啲我哋都會一條龍去幫大家跟進翻啦。咁如果後期大家需要做啲定製啊，或者唔方便喺國外唔方便買家私做原裝嘅話咧，我哋同樣都可以幫大家去協助翻做翻定製喺呢度。嗱，呢度中國4大行都係喺呢度嘅，中信銀行啦，呢度仲有個中國建設銀行、興業銀行、儲蓄銀行。係啊，所以呢度都係一個金融中心嘅位置，所以就係金灣所有嘅一啲核心嘅配套政府機關啊，都係呢個區域嘅。啲綠化啊、道路啊，好乾淨啊。再加上而家咧，國外又唔係好穩定啦，所以翻嚟國內生活嘅話咧，退休養老都係而家好多人嘅一個選擇啦。而且而家啲樓價又平咗，首期又低咗啦，利率又低咗。而家銀行利率最低可以做到3.0，跟住首期咧只需俾10%，而且係港澳台嘅朋友咧都同樣一樣可以做按揭嘅喎。我哋會幫大家辦理面簽、網簽啦、上按揭啦。咁右手邊就係我哋嘅金山公園啦。呢個公園都係好大型嘅，就係挨住華發商都喺我哋金灣府行路過嚟，大概都係行5分鐘就可以到噶啦。裡面有網球場、籃球場、羽毛球場啦，仲有個皮克球。係啊，萬豪酒店就喺呢上面啦。呢個係國際商務中心嗱，仲有公交喺呢個位置。咁而家咧喺珠海，你坐公交嘅話咧，全部都係一蚊雞。前面就係我哋嘅樓盤金灣府啦。過咗呢個紅綠燈，咁我哋咧就已經兜完咗金灣府旁邊嘅華發商都嘅呢啲商業配套啦。佢呢度咧仲有啲街鋪嘅食嘢嘅地方。咁翻嚟，我哋呢個係小區嘅一個正大門啦，非常之大氣派啊！而且佢樓下咧有商業街鋪嘅喎，左右兩邊都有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再帶大家遊車河，行一行佢嘅金灣海邊情侶路。呢邊咧左邊咧仲有一個鄰里中心嘅，咁後期咧都係會做一個商業啊、賣菜啊，同埋啲日常用品啊。跟住仲有啲民宿啊，都係呢個區域嘅。咁呢個咧就我哋啱先有帶大家提過嘅，呢個係一個派出所。跟住前面咧就係小學啦。
我哋而家咧又經過華發商都同埋呢個無林匯豐酒店啦。咁呢個酒店咧樓上咧係有一個空中泳池嘅，都好靚嘅。如果大家中意游水嘅朋友咧，都可以訂，唔一定話要住酒店，佢同樣可以單獨買票。咁呢邊咧就係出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濕地公園啦。咁呢個公園咧係免費嘅。咁平時如果中意露營或者野餐嘅朋友，或者中意釣魚嘅朋友咧，都可以嚟到呢度喎。因為呢度咧有好多嘅停車位俾到大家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兜翻出去海邊。規劃展覽館。係，呢度有一個規劃展覽館。咁我哋嘅金灣機場咧，如果再往前走嗱，呢度有個機場高速啦，大概揸15分鐘就係去到珠海機場啦。同埋我哋嘅金灣高爾夫啦，前面嗰邊就係保利嘅高爾夫球場啦。咁嗰邊同樣而家都係賣緊住宅同埋別墅啦。別墅嘅話咧，總價都係700萬起；住宅嘅話咧就係100零萬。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紅鶴大橋啦。而家我哋嚟到咗金灣嘅情侶路啦。咁佢呢條情侶路咧有好多停車嘅地方嘅。咁我哋兜入嚟咧，呢度可以停車，亦都可以充電啦。因為如果揸電車嘅話，充電都好方便。而家珠海應該基本每個停車場都有裝充電樁俾到大家嘅。咁呢個海邊情侶路咧有好多嘅遊樂設施啦，同埋啲小朋友玩嘅足球場啊，同埋左手邊就係金灣嘅高爾夫球場啦。呢度咧就有一個牌寫咗，如果去廣州、佛山啊、江門、中山啊，喺呢度就可以直接上高速啦。咁呢邊仲有一個珠海機場高速。金灣嘅呢個區域咧，佢係成個珠海唯一擁有機場、港口、城軌、高速嘅一個立體交通樞紐啦。咁航空新城，我哋走呢個紅鶴大橋，前面呢個紅鶴大橋咧，佢係2020年通車嘅。咁我哋喺機場嗰邊仲有一個金海大橋，係2023年通車，佢都係連接翻我哋主城區同埋橫琴啦。咁之前嘅話咧，起碼都要成40-50分鐘，而家只要揸車走呢個橋20分鐘，就可以翻到市中心啊、橫琴呢啲地方啦。我哋嘅一個人民醫院珠海醫院咧，都喺呢一個位置嘅，所以無論係醫療啦、學校、公園啦、商場配套，全部都係俾到大家嘅，而且佢全部配套都已經係現成㗎啦。咁如果香港嘅朋友咧有計劃翻嚟退休養老嘅話咧，咁只要喺呢度有間屋咧，我哋就可以幫你哋辦翻個居住證啦。咁有個醫保卡嘅話咧，咁你就可以享受到呢度嘅一個醫療報銷啦，等比例唔同比例嘅一個報銷。每年過年嘅話咧，都可以喺呢度放煙花嘅喎。今年都係有好多人都係喺呢個海邊放煙花。珠海係允許放煙花嘅。咁呢條咧就係紅鶴大橋啦。咁對面咧就係橫琴十字門香洲嘅位置啦。睇唔睇得到啊？有冇放大啊？呢度跟住金海大橋喺右手邊。金海大橋嗱，呢條金海大橋就係連接翻橫琴嘅，直接翻去走大概20分鐘就可以翻到噶啦，非常之方便。呢條情侶路嘅延長線都係好長㗎，可以一直行到去珠海大道。咁如果大家咧想過嚟過翻啲退休養老嘅生活，翻嚟珠海有計劃置業嘅話咧，又想睇翻珠海唔同區域，咁如果大家對金灣呢個位置未嚟過嘅話，你哋都可以聯絡翻我啦。咁我可以開車帶大家先兜一下樓盤周邊嗰個環境配套，跟住我哋再去實地睇樓都係冇問題嘅。又或者大家想對比翻香洲區口岸附近嘅新樓盤啊，或者唐家之類，我哋同樣都係有做，而且同樣係享受到額外嘅團購優惠折扣啦。咁今期呢，金灣府周邊嘅一個金灣航空新城嘅配套同埋佢嘅交通環境分享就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